唔少長者嘅屋企必備血壓計、血氧儀等等，隨時監察身體狀況。但係有冇諗過係咪準確呢？本港2004年設立自願醫療儀器行政管理制度，為立法規管鋪路，但係鋪咗18年都未有進展，點解呢？ 欢迎收睇时事多面睇。血压计系其中一款比较常用嘅家用医疗仪器，咁价钱由几十蚊去到几百蚊都有。咁价钱差别咁大，准确度又有冇唔同呢？我哋喺深水埗买咗三部血压计，咁攞到去诊所做测试，我哋一齐睇下结果。因为我习惯咗量左手，好啦，而家量紧。今次咧就下压高啲。 183.97。今年59岁嘅曾姐患有三高，佢每日都会量血压同血糖，监察自己嘅病情。量血压咧，或者 check 住嗰啲系自己日常中必须做嘅，即系要为自己嘅身体又好，为屋企人好，自己好都系一个保障咯，依赖佢咯，即系佢系自己一个伙伴咁样，或者系一个日常中一个拍档咁样咯。 本港近30%人口患有高血压，对于好多患者嚟讲，血压计系屋企必备嘅用品。曾姐话见到市面上产品大同小异，平时会选购一啲中价嘅产品。相差唔大嘅，佢度出嚟血压，每个人咧每分钟度出嚟同下一分钟系唔一样嘅。其实冇相差10度8度咧，已经系一个准确噶啦，即系唔会偏差太大。 当你准确度系相差好大嘅，相差10度、20度嗰啲，就已经可能个机有啲问题噶啦，或者你度嗰个方法唔系好准咯。而家市面上嘅电子血压计主要分为上臂式同手腕式，我哋喺深水埗买咗三部血压计，价钱分别系89蚊、150蚊同埋188蚊，准确度有冇分别呢 ？Hello， 我哋拎血压计同曾姐一齐去诊所做测试。好啊，呢度咧就要冚埋咯。首先用诊所嘅血压计试一试。通常度血压时候咧，我哋尽量都安静嘅。13883好啲啦，最好上压可以低过130，下压低过80咁就最好啦。之后再用我哋买嘅三部血压计试试。 相差最远嘅系158蚊嘅血压计，上压比起诊所嘅血压计高12度。89蚊嘅一部就度到低7度。我哋每一部机亦都连续做咗3次测试，最平嘅一部第二次度到嘅上压比起第一次高11度。中价150蚊嘅血压计，两次结果亦都相差10度。最贵嘅一部几次读数都较为稳定。 同诊所嘅血压计亦都好接近。如果咁啱买咗一部血压计咧，发觉同正常我哋度嘅血压计咧个偏差好大，又或者佢每次自己度出嚟咧都有偏差。譬如话同一时间度3次，发觉哇3个数字自己相差都20度啊咁样嘅，咁咧呢部血压计咧就唔可靠啦。佢话用咗唔够准确嘅血压计，又机会误导医生，令到病情控制得唔好。 有时自己咧可能咧血压高咗都唔知啦，有时你俾一啲错误嘅数据医生睇，医生啊可能会同你加药或者减药，经过药物嘅调教之后咧，可能血压有时唔够低，咁又对个身体唔好。但如果有时反而药物嘅力量太强嘅时候咧，个血压太低咧又会晕啊，甚至即系会休克添。高血压如果未能够有效控制，可能会引致严重嘅健康问题。 血压高有时好似就温水煮蛙咁样嘅，慢慢升高，个人系唔觉噶，可能甚至冇咩唔舒服添，即系冇症状嘅。咁但系佢不断咁对个身体嘅器官咧造成伤害嘅，咁啊可能会导致头先讲嘅，譬如肾衰竭啊、冠心病啊、脑中风啊等等嘅现象咧。本港长者人口达到20%，随住人口老化。 血压计、血糖计、血氧计等等各式家用医疗仪器需求越嚟越大，有地区人士话好多街坊亦都未必清楚医疗仪器嘅水平，会选择较平嘅产品。究竟佢嗰个质素系点样啊？或者系即系使用起上嚟安唔安全啊？咁样市民根本上系无从得知嘅。咁变咗一啲基层嘅市民，可能佢哋就会拣一啲即系价钱比较平啲啦。
或者可能是中間價錢的一些醫療器材，他覺得應該都可以的。本港而家冇特定法例規管醫療儀器嘅進口、銷售以及使用。衛生署只係喺2004年設立自愿性質嘅醫療儀器行政管理制度，希望提高公眾對醫療儀器嘅認識，同時為長遠立法規管鋪路。有業界人士話：雖然而家冇規管醫療儀器，但是市民可以通过包装资料了解产品是否符合其他国家的医疗标准。它有没有一些标准，即譬如说 CE 啊 FDA 啊，有没有这些这样的marking 在个包装那里。因为每一个医疗器械呢，正如我说，即是由设计啊到生产一路到售后呢，都是有一个很严格的规管的。就是根据返呢，即是当地药监局，即係譬如話美國 FDA 啊、歐盟嘅 CE 或者中國嘅 NMPA， 即係都會睇翻佢哋嗰個要求。有立法會議員就質疑自愿登記唔足以確保產品質素。譬如話我係一個廠家，我係可以自愿地係咪喺政府度登記我個產品，或者係唔登記都可以。咁如果唔登記嘅話，有冇任何嘅後果？係冇，因為香港係仍然係容許佢喺市場上面嗰度銷售佢哋嗰啲產品啊。咁就變咗咧，如果我係一個香港嘅市民，我有機會會買咗一啲係次貨或者係冇質量保證嘅產品。佢認為，即使係家用醫療儀器，亦都應該達到基本標準。譬如話一個血氧儀咁講法，如果我拎到翻屋企，我又咁依靠佢嚟去掌握自己嘅身體嘅狀況嘅話咧，而佢係唔能夠有效去反映我嘅情況嘅話，咁可能就會導致我係延誤咗我嘅診治噶咯。但郭梅鳳就認為，家用市場同埋專業醫療市場可以好唔同，真係愛嚟協助醫生去斷症啊，攞數據嚇，又或者係做一個醫學嘅監測。咁呢個就必須係合乎法例法規嘅一個醫療產品啦。可能市民佢都想即係定時都有一個工具啊，幫佢了解一下嗰個身體狀況。當然佢可以有唔同嘅選擇啦，即係可以選擇係佢已經去到一個醫療級數嘅一個醫療產品啦，啊，就或者係一個即係喺坊間容易買到嘅一個保健產品啦。消委會早前指疫情期間較多人選購嘅紫色脈搏血氧計。特別是非醫療用的血氧計，未必經過醫療監管機構審查，產品質素沒有保證，促請政府立法規管醫療儀器。梁希亦都認為2004年設立醫療儀器行政管理制度鋪路立法，到現在都未有進展並不理想。其實過了18年都未立法的話是很不理想，是不是我們要再等18年先至係可以規管呢一啲亂象咧？譬如話我開餐廳咁，如果我係攞到一個營業嘅執照或者一個認定嘅話咧，咁代表我嘅產品係好係健康嘅，無牌嘅經營嘅一啲餐廳同我去一齊去做生意嘅話咧，今日變咗係更加對於我嚟講法係好唔公平咯。而家香港約有250至300間生物科技公司，根據貿發局喺2018年嘅數據，香港醫療保健器材總出口按年上升4.6%。郭梅鳳認為一刀切規管可能影響業界發展。我哋覺得應該都係分類、分級，甚至乎係分階段去做。今日嘅自愿性嗰個申報都做得好好嘅，都好快嘅，可以短短可能係1至2個月已經係可以做到。咁如果你話一刀切嘅話咧，我都相信咧係即係譬如話對行業啊、對生產商啊、對用者咧都會有一個幾大嘅影響咯。咁即係變咗，佢哋係未必會可以好短嘅時間可以享受到一啲醫療產品啦。時事多面睇，今集時間夠啦，拜拜。